家居清潔當中咧，抹窗咧就最麻煩㗎啦。尤其咧而家好多新樓咧都會有一啲大型嘅玻璃窗啦，而工人咧都唔可以好危險咁樣抹啲太高啦或者太外面嘅窗喎。咁今日咧我就同大家介紹下呢一部最新嘅抹窗機器人 Lunon LUN16抹窗機器人點樣用啦。呢個 LUN16雙向噴水抹窗機器人咧有智能轉彎識別障礙嘅功能，轉向咧係非常之靈敏㗎。同時咧有雙盤雙吸，可以做到深層嘅清潔，仲可以一機多用，喺唔同嘅質地上咧都可以使用㗎。咁用之前咧，首先咧就將呢一個抹布啦套喺後面嘅轉盤上面，然後咧就將啲清潔溶液咧裝入呢一個水箱裡面，之後咧就再閂翻實呢一個注水室。提下大家要用啲清水或者稀釋咗嘅玻璃水，千祈咧就唔好用一啲濃縮型嘅清潔劑，以免堵塞噴孔同埋個水泵啊。最緊要咧就記得咧將呢條安全繩嘅呢個螺絲頭啦擰實喺呢個機身嘅位置，咁同埋呢條安全繩嘅另外一邊嘅扣咧，記得咧就要扣喺一啲咧比較大型啦，冇咁易被拖喐嘅一啲家具上面，咁同埋咧再接上電源咧就可以 ready 使用噶啦。首先將機器人擺喺玻璃嘅中心位置，記得要喺中心位置開始啊，如果唔係咧就會 scan 唔到窗戶嘅面積噶啦。然後撳啟動掣3秒，聽到個機身工作之後咧，就可以將佢放喺玻璃上面，再按多一次啟動掣咧就可以清潔噶啦。之後抹窗機器人咧就會自己量度窗戶個 size， 以 S 嘅路徑由右向左、由上至下咁樣去清潔你嘅玻璃，或者咧你都可以自己用 remote 去控制㗎。仲可以根據你嘅需要去開啟呢個噴水嘅功能。另外咧，提下大家咧，如果係大風大雨咧，或者你嘅窗上面咧有啲好大嘅裂痕，有油污或者有貼紙咧，都唔可以用呢部機㗎，因為會跣嘅。同埋咧，雖然佢係智能家居啦，但係都一定要有人睇住先好用呢部機啊。安全帶嘅長度咧要適中，唔可以太長或者太短。喺窗外面使用嘅時候咧，如果你用遙控器操作咧，方向咧係會相反㗎。同埋噴水功能開啟嘅時候咧，要檢查下個水箱係咪需要加水。如果需要加水咧，部機就會發出一啲嗡嗡聲去提醒你噶啦。咁有咗呢個咁方便嘅抹窗機器人咧，無論你係自己一個啦，或者冇工人嘅情況下咧，都可以擁有一個靚立立嘅窗啦。